Hello，歡迎翻到嚟我嘅 vlog。呢一集呢係我哋一家人農曆新年去泰國玩。咁我哋去10日嘅，咁我哋頭5日喺芭提雅啦。咁就嚟講下我哋芭提雅嘅行程先。咁我哋喺曼谷一落機呢，爹哋嘅朋友拎姨姨仲有佢細佬就由芭提雅嗰邊嚟接我哋啦。我哋到咗芭提雅之後呢，就 check in 我哋嘅 surface flat 啦，係有2間房嘅，咁我哋係一家人可以一齊住。咁唔係喺正市中心嘅，不過都唔算太遠啦，大約可能10分鐘嘅的士到。然後樓下所有嘢都好齊全嘅，按摩啊、70日啊或者食飯嘅地方，同埋好平，大約25磅一晚啦。夜晚咧，力姨就帶咗我哋去一間海鮮餐廳啦，係佢屋企人推薦嘅。咁嚟到就好正啦，食到呢個蒸蟹膏啊、蟹棗、鹹魚炒飯，我哋差唔多食晒炸魚啦，同埋有琵琶蝦嘅。咁我哋食完之後咧，就嚟到呢個芭提雅 market 啦，因為力姨有間鋪喺度，佢老公喺度看鋪啦，我哋就嚟同佢打招呼嘅。我哋第2日起身嘅時候，就去咗力姨嘅鋪頭揾佢，佢已經買好咗晏晝俾我哋食啦。佢買咗牛肉麵啦，裡面有通菜啊、牛雜、牛丸咁樣。佢仲買咗呢一包炸豬皮俾我哋送麵嘅。咁我哋食完之後呢，力姨仲有佢細佬就車我哋去海味街啦，大約係離芭提雅45分鐘車程。咁樣呢，我哋去到海味街呢度呢，就嚟到呢一間鋪頭啦。因為爹哋媽咪之前嚟過嘅，咁我諗應該係力姨介紹啩。咁嚟到呢，我哋主要係買蝦膏，仲有鹹魚嘅。咁除咗呢啲之外呢，仲有其他啲海味乾嘅零食啊，或者調味料都有得賣嘅。我哋喺度好似仲買埋白胡椒粉。咁啲蝦膏我覺得好抵啊！細罌呢，大約2磅銀到啦，大罌就4磅銀到。我哋買咗好多嘢啦，所以佢請咗我哋食魷魚乾。我哋去完之後呢，就嚟到喺海邊附近食晚飯啦。咁呢度呢，有好多馬騮嘅，見到。咁呢一間餐廳呢，力姨一家人呢嚟咗好多年㗎啦。不過呢，佢就話今次呢水準唔係幾好呢，咁我就唔介紹俾大家 skip 過啦。咁我哋翻到去芭提雅已經係夜晚啦，喺我哋酒店斜對面呢，有呢一間外形都幾特別嘅70日，所以我哋就入咗去行下。咁裡面啲貨品呢，就好似比其他70日多一啲啦，同埋樓上係有地方坐低可以食嘢嘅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翻咗酒店去休息啦。第3日呢，我哋就要好早醒，因為呢，我要跟力姨姨翻鄉下還神嘅。咁力姨嘅鄉下呢，大約要個半鐘頭車程啦，其實比較近曼谷嗰邊嘅。咁樣我哋翻去嘅目的呢，係因為我哋幾年前嚟過嘅時候呢，許願然後好靚嘅，咁樣呢，我哋就要翻嚟還神啦。咁樣呢，我哋就請力姨嘅媽咪呢幫手煮餸俾一班和尚食嘅，跟住幫我哋祈福啦，仲有。咁樣呢度就係力姨嘅屋企啦，佢哋對出呢，就係佢哋嘅祠堂，我係養魚嘅。咁我哋翻到去嘅時候呢，大家已經喺度煮緊餸㗎啦，除咗力姨媽咪，仲有一班親戚喺度。咁樣我哋坐咗陣呢，我哋就出發去廟嗰度啦，離屋企坐車好近嘅啫。咁樣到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將嗰啲餸呢裝盤啊，裝飾一下咁樣，係和尚食先嘅。咁樣等佢食完呢，咁樣就到我哋祈福啦，然後就再到我哋食飯嘅。跟住我哋做完呢個儀式之後呢，就翻去芭提雅啦。咁我哋沿途呢，就見到呢個椰子雪糕嘅攤檔，咁我哋停低買咗啲椰子雪糕同埋一啲椰子嘅。我哋翻到芭提雅嘅時候，時間都仲早嘅，未到食飯時間，所以我哋就去咗碧斯嗰度行下啦。咁樣我哋行完之後呢，我哋就喺我哋酒店附近揾有啲咩嘢食。咁大部分都係室外嘅攤檔啊，或者冇冷氣嘅地方，所以呢，我哋就買咗外賣翻酒店食啦。咁我哋買咗唔同嘅嘢啦，喺唔同嘅攤檔，我哋買咗呢啲唔同嘅粉類啊，有雞肉啊，亦都有牛肉嘅，仲有呢個
辣嘅炒豬肉碎啦，配煎蛋，我爹哋好中意食嘅。同埋有唔同嘅嘢飲啦，我哋70日買咗呢個士多啤梨汁啦，好中意飲嘅。仲有其他洛神花茶同埋菊花茶，我哋消暑，咁樣就舒服好多咧，可以喺酒店嗰度坐喺度食，有冷氣。到咗第4日咧，我哋就 pack 好行李，因為我哋係轉酒店啦，咁我哋揸車過去大約10零分鐘嘅啫。呢間酒店都係喺市中心嘅。咁我哋揀住呢間酒店係因為我哋上次嚟芭提雅都住過嘅，咁設施啊、個景同埋早餐都覺得好好嘅，所以我哋今次就帶住細佬翻嚟住啦。咁呢度就係個廁所啦，然後有2張單人床，俾大家睇下個景。你見到左手邊呢，就係海啦。咁樣上次嚟嘅時候呢，佢就將我哋擺咗去比較高層嘅樓層啦，咁啊個景仲好嘅，所以大家可以 request 高樓層。咁呢間係一個雙連房嚟嘅，隔離就係爹哋媽咪嘅雙人床房。我哋樓下呢，就見到個泳池啦。咁我哋晏少少呢，唞咗陣，就出咗去同瀝姨會合啦。我哋喺佢屋企附近嘅餐廳嗰度食飯。我喺度影緊嘅時候呢，我哋已經食到差唔多一半嘅，不過仲有好多餸上緊嘅。見到前面呢個係炒飯啦，跟住呢度啱啱上緊呢個係麥汁魷魚同埋炒帶子仔嘅，仲有其他你嗌咗嘅餸係有炒通菜啊、菜炒豬肉啊，同埋海鮮湯飯啊、海鮮粉絲嘅。咁呢度就係嗰個環境啦。到第5日，我哋 full last day 喺芭提雅。今朝早起身就去咗食呢個酒店嘅自助早餐啦，有好多嘢食嘅，泰式、西式嘅都有。咁啊，我覺得最好呢就係一個泰茶、泰咖啡嘅攤檔啦。呢個就係其中我攞嘅一 round 啦。呢個豬肉嘅米粉。仲有我哋酒店樓下呢，呢度就係 Terminal 21嘅商場啦。咁我哋食完之後就可以落嚟行下。有嘢買，有嘢食嘅。然後呢，我同細佬呢就走咗去酒店嘅游泳池嗰度啦。有上滑梯玩嘅有2條，不過落水比較淺，可能就會刮籮柚啦。呢個一個小朋友區嚟嘅，仲有2個池添。仲有呢度朝早呢係會有一啲運動堂大家可以上嘅，我同細佬呢就上咗泰拳班，呢個可以推薦俾大家玩嘅，大約1個鐘度。夜晚我哋就同瀝姨會合啦，今次佢一家人都嚟齊，我哋嚟到我哋最中意食嘅海鮮餐廳，因為除咗啲嘢好食之外呢，仲有呢個好好嘅海灘景啦。咁我哋每次嚟到芭提雅都一定會嚟嘅，有一次我仲嚟咗3、4次添。然後呢度就係我哋嗌嘅嘢啦，就睇下嗰日有啲咩海鮮，就可以再同佢哋商量點樣煮咁樣。嗰日我哋食咗一個超好食嘅蒸蟹，咁我哋下集曼谷見。